Hello，大家好，我係 Natalie。今日咧就想講下啱啱喺曼谷發生嘅地震啦。其實嚟咗咁多年曼谷，每一年都嚟曼谷，真係冇諗過曼谷會發生咁嚴重嘅地震。一開始真係冇諗過係地震發生啦，係我哋去食 lunch 嘅時候行過一個嗰啲商廈啦，見到好多人跑出嚟啦。一開始以為係火警定係唔知有啲咩事發生，但係咧行嘅時候咧就覺得有少少腳步浮浮，但係以為自己係咪有少少中暑啊咁樣，但係發覺唔係喎，好似行咗再一陣都有呢個感覺喎。咁跟住就問下身邊嗰啲泰國人發生啲咩事啦，佢哋就同我哋講話地震啦咁樣。跟住先知道原來真係地震咯，跟住自己離遠望一個大廈啦，都見到佢係晃下咁樣喐。我哋一開始見到地震完咗啦，即係見佢冇再震啦，我哋就快啲去個餐廳食嘢，諗住 settle down 咗先。咁跟住叫咗嘢食之後啦，個店員就叫我哋快啲食完啦，要離開呢個餐廳啦，因為附近驚震過會唔知會唔會令到隔離嗰啲大廈會有裂縫咁樣，咁所以咧就食完嘢就要快啲離開個餐廳去室外嘅地方，同埋最緊要係驚有餘震。咁我哋好快食完啦，就跟住店員嘅建議咧，我哋就跑咗去一個公園嗰度，咁度都坐咗1-2個鐘先走咯。咁都見到好多人喺街嗰度都係唔敢留喺室內啦，都喺公園啊或者喺街道上喺度等咯。跟住就到可能4-5點鐘先開始行返酒店。咁但係去到酒店嘅時候咧，其實咧都未解禁，嗰時可能5-6點啦，都話要簽晒啲文件啊，要有 approval 啊先可以上去咯。地震之後幾個鐘，曼谷嘅 BTS 仲未回復，所以街道上仲見到好多人行緊返屋企或者行緊去佢哋嘅目的地。因為冇咗 BTS 嘅關係，塞車嘅情況比平時更加嚴重，而好多店鋪同埋商場都已經閂咗門，暫時都唔開放。比較高樓層嘅酒店同埋商廈都要得到解禁令先可以開放俾住客上房或者俾員工上去工作。不過都發現有部分嘅餐廳同埋酒吧都慢慢逐漸開放返，俾大家入去食嘢同埋飲嘢。七仔有部分都已經慢慢開返，可以俾我哋去買返啲小食同埋飲品補充下。平時呢度滿洗飛碟嘅架，而家都已經差唔多俾人清光晒啦。咁暫時就 touch wood OK 啦，就冇餘震咁樣。咁希望 keep 住曼谷同埋緬甸都冇事咯。